幫你手，而唔係一味歸宿，唔回應我哋，唔揾我哋，或者乜嘢都唔傾，一傾嘅上台嘅就借啲嘢屈我哋偷嘢啊，又話我哋開大數啊，又話我哋呢樣做得唔好，嗰樣做得唔好啊，而將所有責任好似推晒出嚟，然之後你乜都可以唔使理嘅，冇可能咁樣噶。你咁大個人嚇，又啱啱過完生日啊，40幾歲人，麻煩你面對啦。係咯，其實點解有咁困難咧？面對呢啲嘢，你作為一個男人，就算你真係生意失敗，你宣佈你呢壇嘢搞唔掂啦，你真係冇錢去找俾大家啦，你真係同阿姐講聲，我真係冇辦法啦，呢壇嘢我唔再玩啦，你哋剪我飛啦，我真係退出啦。咁我真係對唔住大家，嗰啲錢我投咗落去，我真係蝕晒啦，冇辦法嘅。咁你都要面對㗎嘛，大夫。而唔係一直就係話呢啲人係 AI， 阿樂係 AI， 係啦，阿樂係阿司徒文進，然之後阿姐就係大家姐咁樣，然之後將呢啲人全部變晒 AI， 咁你哋就可以蒙混過骨噶嘛，阿大夫係咪啊？即係作為一個男人，就算你係失敗，你都要去面對，你要面對自己嘅失敗，你先至可以有下一步㗎。你一直講大話，同埋毛毛 Christy 你個冚家產，你明知邵大夫做緊呢啲嘢，你繼續幫佢講大話，咁代表唔使面對咩？代表你哋好叻，代表你哋真係話隨身有幾廿萬喺身，你連攞隻靚少少嘅手錶出嚟都要問阿姐姐，係咪？我想問佢之前影咗張相咧，嗰隻彩虹圈嘅 PP 係咪你借俾佢戴嘅？唔係，咁呢個太嗰隻唔係冇品味嘅嘢，唔係我嘅嘢嚟嘅。哦，你見到係咪啊？彩虹圈 PP， 我見到嗰啲全部後加嘅鑽嚟嘅，應該係 Swarovski 嚟嘅，但係應該係。我就諗緊，我應該搞唔掂。我好似冇見過呢隻款，因為彩虹圈嘅 PP 咧，如果係雙寫嘅話咧，應該條錶帶都係彩虹嘅。咁然之後嗰隻應該係手榴彈嚟嘅，鸚鵡螺係冇嘅，啲寫唔係咁嘅，鸚鵡螺係冇出彩虹圈嘅，咁手榴彈先有出彩虹圈嘅啫。咁我就覺得嗰隻咁奇怪，我諗緊係咪你借俾佢咧咁樣？咁證明其實嗰隻純粹就假嘢嚟嘅，因為錶方面其實我就唔係話真係好多啦，咁但係都有研究下嘅，我都有收藏下呢啲咁嘅手錶嘅習慣。咁嗰隻我就覺得好古怪，全部啲後加石咁。咁佢自己係有親口問過你，係話叫你借隻錶俾佢戴啊，去傾生意嗰啲嘅。佢有冇傾得成啲咩生意啊？想問。其實我冇理到佢太多嘅，因為你頭先聽到我即係講我要負責嘅嘢啦，我係比較多嘢處理，我係冇時間同佢搖下氣慢慢傾嘅。而再之前，我諗你哋都聽到咧，佢其實就係呢一日啊，就係啱啱2年前啊，呢一日佢係叫咗我哋去佢屋企度食 M 嘅，餵我哋食 M 嘅。係啊，嗰陣時我仲有份工要返嘅，我唔會得閒同佢慢慢喺度傾偈啊，或者做啲咁無聊嘅嘢咯。所以一般同阿大夫對接啊、交收嗰啲咧，其實係阿樂就交俾阿樂同佢傾嘅，我就比較少啲去同佢聯絡咯。所以佢係比較少講我，或者係話我一啲即係情緒啊，或者 PUA 我嘅嘢。但係佢就好興咧，就將佢自己做嘅嘢，例如阿雪借錢嗰 part 就話係我叫阿雪咁樣做嘅，或者其他嘢就話係我嘅決定嚟嘅。其實根本我唔會咁樣做咯。因為以我所知，啲股東都信你嘅，包括阿 Heidi 同佢有咩嘈交啊，都話叫阿姐出嚟去主持公道啊啲咁樣。即係其實你已經係變咗大家心目中嘅大家姐咁噶啦。咁佢就好多時利用你嘅名義同大家講，阿姐叫我揾阿雪去借錢啊咁樣嗰啲，就係咁樣去處理啦。即係都係將個責任推喺你嘅身上啦。咁有事即係揾到錢翻嚟就佢着數啦。當出事嘅時候有機會人哋追就追你啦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係啊，同埋頭先福你提到啦 ，Heidi 佢話要揾我哋主持公道啦。佢所謂揾我主持公道，就唔係淨係工作上，即係呢啲大麻廠入邊嘅嘢啦，甚至乎佢感情上都要我哋主持公道嘅。咁你仲要將佢啲嘢係咁同我哋講咯，你突然間好似變感情台，係咁同我哋傾好多好多關於佢哋感情上邊嘅事。首先我哋就唔係你邊位嚟嘅，我哋就唔能夠咧幫你咧喺感情上面做任何
發聲啊，或者其他嘢，呢啲係你哋感情之間嘅瓜葛。但係你話叫我同你出嚟主持公道嘅時候，我就將即係真係前排即係開頭幾集，我就將你嘅苦況擺出嚟，就叫網民幫你主持公道啦。呢個係其中一樣啦。另一樣嘢就係阿 Heidi 你咧，你自己都喺由24年嘅12月開始跟呢壇嘢。其實講真，24年12月之前嘅嘢有幾多你係知道啊？你根本就唔知㗎。好啦，當你24年12月開始知道嘅嘢，其實你都好清楚廠中間發生啲乜嘢事㗎。你唔應該係下下點樣講呢？其實你嗰陣時已經知道廠發生咗啲乜嘢事，而你仲要喺我哋面前，包括阿大夫都喺度嘅面前，你同我哋講，你話想將你投資嘅錢由大夫嗰個 part 嗰一度跳落去轉嚟。好啦，當你24年12月開始知道嘅嘢，其實你都好清楚廠中間發生啲乜嘢事㗎。你唔應該係下下點樣講呢？其實你嗰陣時已經知道廠發生咗啲乜嘢事，而你仲要喺我哋面前，包括阿大夫都喺度嘅面前，你同我哋講，你話想將你投資嘅錢由大夫嗰個 part 嗰一度跳落去轉嚟我哋呢一邊。Sorry 啊，琴台呢啲咧，我哋唔做噶。唔係好明白呢個意思，呢一 part 我聽唔係太明白咩？呢個係點樣咩為之轉落你哋嗰邊啊？即係轉走阿大夫嗰 part 嘅股份咁嘅意思係咪啊？即係佢自己都 feel 到大夫係有問題㗎啦，而佢幫咗大夫一啲錢嘅，應該係我諗20-30萬，我唔記得啦。總之去投落大夫呢一度嘅錢，其實 suppose 係呢個7號廠啱唔啱先？即係呢個廠大夫呢個部分咯。佢喺我哋面前睇埋阿大夫喺度嘅時候，佢同我哋講，佢想將佢投資嘅錢轉落去園區呢一度。轉落去，即係佢投落去嘅錢就話就轉咗落去，就話轉咗落去園區嗰度。係啊。我都可能咁樣㗎？我理解能力差少少。唔係，即係你咁如果佢轉咗落去，對佢有咩好處啊？呢樣嘢係。咁好明顯，佢就係睇到大夫嗰度有問題啦，就快爆煲啦，有問題啦。咁而我哋呢邊其實係正常噶嘛。我知係轉落你哋嗰度就好穩陣啦，就唔關阿大夫嗰面事啦。咁就話我投咗落去，咁然之後而家就係計咗落你哋個數嗰度。咁佢就確保，因為你同你哋嘅財政狀況一定會比大夫嗰邊好。咁佢就諗住起碼呢樣嘢就穩陣少少。但係啲錢就唔係你哋收嘅喎，就係投咗落大夫嗰度嘅喎。咁然之後就想你哋去孭一條數。唔係，佢係想直情跳船啊！然之後叫我哋跳船去你哋嗰邊。係啊。哦，知啊 ，Heidi 有叫過你哋剪阿大夫飛嘅。唔係，佢 confirm 咗，佢跳咗嚟我哋呢一邊先，跳船嚟我哋呢邊先，然後跳到嘅話，佢就想我哋剪去飛。哦，咁結果呢樣嘢你哋係冇做到啦，係咪？我哋唔會做啲咁嘅嘢咯。明白。咁但係你哋而家有冇考慮係正式去同佢正式去講剪飛呢樣嘢咧？因為如果一直咁拖落去，對你哋未必有好處㗎。其實我自己嘅睇法啦，去搞咁多恐嚇啊，或者其他嘢啊，咁其中一個目的可能就係想搞到我哋覺得驚啦、恐懼啦，而喺佢唔俾任何錢之下，我哋撐住間廠，直到間廠直接營運順利嘅。咁但係營運順利嘅話，你哋話唔分錢俾佢就唔分錢俾佢㗎啦，始終公司啊各方面係你哋嘅，係咯。其實剪去飛都唔需要通知佢㗎啦，既然乜都冇簽過。哦，咁佢可以唔淨係就恐嚇下你嘅，佢可以再恐嚇啲有錢啲嘅人嘅，即係靠惡就可以攞人哋間公司，就可以攞人哋嗰啲咁嘅收成啊，即係人哋做得成個生意就要分錢俾佢，蝕嘅時候佢又唔掹錢出嚟咁樣。咁如果呢樣嘢係 OK 嘅，咁呢個世界唔需要努力讀書啦，係咪先？靠我咪得咯，佢嘅世界應該係咁，或者最好啦，去馬會買完張六合彩飛啦，唔中啦，問翻馬會攞翻20蚊10蚊咯。係，唉，咁我想問啦，喺佢哋個邵大夫總數嚟講，其實佢計埋晒佢圈翻嚟嘅錢，佢 total 係抌咗幾錢出嚟去
俾呢間廠啊？總數，因為有其實佢啲網民其實呢樣嘢都想知。其實佢喺出面圈咗幾多錢，我哋真係唔知。但係佢找我哋廠嘅錢，我哋全部係有單有據，有晒記錄俾佢嘅。係啦，即係佢自己喺出面圈過幾多唔知，但係佢抌出嚟嘅錢咧就好，我印象中係咪好似700幾啊？定係有都齊900幾嘅？都有晒記錄嘅呢啲就，但係佢出面穿幾多錢，我哋係冇參與嘅。佢同啲投資者或者佢同佢所謂有可能嘅投資者，例如霸氣哥嗰啲，我哋完全係唔識嘅，唔知。佢只不過有陣時喺群組入邊就會擺下啲相啊，我有個新嘅朋友啊，即係嗰啲嘢咯。我哋但係唔知嘅，真係。OK，咁喺呢度啦，我都喺呢度利用一個大氣電波啦，利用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希望同所有嘅投資者包括已知道浮咗上水面嘅阿大佬 B 啦、阿高峰啦，或者係阿周啟啦，或者係任何一個投資者都好啦，阿雪啊佢哋都好啦，咁都想係講清講楚成件事嘅。咁你哋投錢落去，你哋係投俾阿大夫嘅，咁你哋自己丟嘅嘢咧就與阿樂啦、阿姐啦，佢哋係無關嘅。咁大家都聽得好清楚啦。佢哋究竟係投咗幾錢翻嚟，佢圈咗幾多錢，其實係唔清楚嘅。佢哋就淨係對接阿大夫一個啫。而你哋投資者咧，邊個 sell 你哋去俾錢係啦？邊個 sell 你哋投資，你哋亦都係對接翻佢一個。咁唔好去到後期嘅時候。